誒英文差咁樣喺度，係啦係啦，係喺度話人啦嚇，你係途人啦，又喺度執啊啦，揾差人嚟啦，唔好煩啦，點解咧？好多人都會用呢一種嘅鬧交嘅方肢體法，一個肢體咁樣。起初咧鬧交，大家都有即係學你話齋各有各道理啦。係，但係真係鬧得耐之後咧，係語氣嘅大細聲影響咗個人嘅思維。一來大聲，因為一個人大聲咧，另外一個如果唔劣咧，就一定大聲過你啦。係啊，鬥大聲。咁啊鬥大聲啦，但係如果另外一個劣咧，變相咧就開始講埋語無倫次嘅嘢啦。係，唔係？但係我見到咧，阿叔佢咧，佢係一直都有一套嘢想講嘅，即係但係佢咧佢又唔集中個 point，又拆散個 point，拆散個 point 講。邊啲咧？即係好似話，誒你連講英文都唔識，又話咩用日文帶我而家講日文，你聽唔聽得明啊？即係例如呢啲。係啦。咁咧，其實咧呢個雞巴男咧，好明顯嗰刻已經輸得好貼地㗎啦。佢連個邏輯都冇咗。係啦，咁變相佢用咩咧？用粗口去連接句子，用粗口連接句子，即係點啊？助威幫自己。嗰個説話可能好簡單啦，就係問你今日食咗飯未？佢喺每個字中間再加個連接詞粗口喺度。你哋仆街今日食撚咗飯未啊？係啦，咁啲諗講多啲好似嗰啲助語詞好似勁啲咁樣睇落去，同埋佢有一樣嘢已經好明顯輸得好貼地，就係咧佢玩嗰啲秒嘴秒舌咧，即係我覺得好幼稚啊！佢身體動作話俾你知，係咯，即係已經咬啦，我係咁噶啦，我吹咩咁樣？係啦，我諗起一個形容詞，我已經係放撇咗啦。唔係啊，你而家係見到佢咧，直頭係。佢未喺度揈手揈腳扭屎忽花有新理成嘅，呢啲係佢用唔到諗唔到用咩招去反擊，或者佢一時間嗰個思緒已經亂咗啦。因為咁多人一齊攻擊佢嘅時候咧，佢唯有用呢啲嘅動作，諗住點啊可以攞多個美彩。我知啊呢啲，佢嗰個做法即係你話你食早餐係嘛？係啦咩啊？你食咗飯未？係啦，就變咗係你條撲街今日食撚咗飯未啊？咁樣。係啦。佢就用嗰個形容詞咧，將自己講到好似好，我企喺你上面，大過你嘅，你聽我講，嗰個感覺。但係俾旁人眼觀就覺得兩條友喺度俾我哋影咯咁啊。係啊，其實有少少。同埋影相嗰個咧，其實都已經好高忍耐性㗎。影相嗰個咧，其實開頭俾人鬧嗰個。開頭俾人鬧，不過後尾做唔到嘢，所以就影相，諗住攞翻啲渣男。其實嗰陣時，佢其實係唔想同佢嘈，因為已經有我叔同佢嘈緊。我其實嗰個攝影哥哥咧，佢係做得啱嘅，因為佢點解佢就係我都係咁認佢咁耐，佢就係講嗰。即係基本上講嗰句好深刻嘅説話。係啦，你快啲移開架車啦！即係佢呢個 point 係重點嚟㗎喎。係啊。你就算不論邊個，你都會講呢番説話啦。即係佢同你講。我等緊個巴士，你仲唔洗？即係你唔好話洗開啊！你洗走前少少，佢都唔做咧。呢樣嘢係佢錯嘅。佢仲要話個人咧話：喂，你而家阻住成條街啊！跟住嗰個雞班人反擊佢話：成條咩？你見到成條而家俾馬，你唔好咁幼稚啦！即係問你，即係好似話佢劣嘅啦，真係劣嘅啦！一開波已經劣嘅，因為知道自己錯㗎啦。唔係即係好似話啫，我話你，喂阿石先生，你唔好成日將啲垃圾四圍抌啊！我邊度成日啫？呢1分鐘又冇啊，下分鐘又冇啊！你冇嚟咁樣答㗎嘛？係咪先？有啊！啲女人嘈交咪會咯。係啊，呢啲咪就係小學生、中學生，即係初中階段喎，即係。嗰啲我都會㗎，你大細唔好鬧我啊！如果老師鬧你，做咩唔交功課？我係唔交㗎咯，咁點啊？係咪做乜成日唔交功課？我邊度成日啫？我今日咪交咗一份俾你咯。係啦，即係呢個小朋友嗰種程度咯。唔係嗰啲叫即係講冇得捉啊，捉下啲自失咁樣。唔係不過而家咧呢啲嘅你哋知有呢啲咁嘅場面出咗嚟咧，通常你知起底一定就好難避免㗎啦。尤其是咁 P。好似你知道呢個雞巴男一出唔夠，即係1日啦、半日咁上下時間已經俾人即係起到公司喺邊啊，老豆已經搞唔晒啦，可以。上網名稱係咩啊？個聲界咩？不過聲界仲未開得到。佢最誇張嘅情況係咧，佢直情話俾你知，我係點樣去揾到你嘅。係。佢就係咩咧？就係話俾你知，我係靠你個車牌，再慢慢靠你喺度咪揾。佢又搞笑嘅，佢個車牌咧就可以咁樣做。嗱，佢個車牌我唔讀出車牌啦，但係佢個車牌就係用翻佢公司個名。因為咧，其實一般人我冇留意喎，真係。其實一般人嘅車牌咧好難揾嘅。係。但係咁啱咧，佢嗰個車牌咧係嗰啲個人自定嗰啲登記嗰啲 number 嗰啲名啊。係。咁嗰啲咧全部都會有一個特別嘅登記嘅，應該話比較容易揾，係可以俾你 search 嘅，因為要核對究竟有冇人重複啊嘛。所以政府有設計一樣嘢俾你揾嘅，咁所以咧，即係基本上如果特定譬如大石咁樣，譬如你想 I love you
係。你想 I love you， 你想去申請有冇？咁你要揾下之前有冇人申請咗噶嘛？係。佢就用呢個途徑去揾咗先。係。咁跟住就可以揾晒其他嘢咯。哦。喂，佢仲好犀利喎！其實佢揾埋咧，即係嗰啲網名係咩，常用慣用嘅電郵係咩都揾得到喎。其實佢係咪其實都已經係好出名嘅人啦？嗱，我想問啦，作為一個即係幾熟悉網絡嗰方面嘅石先生啦，喂，其實起底呢家嘢呢，嗱，你見到其實好多個都無一幸免嘅，即係好似記者起人底都係嘅一樣嘅，即係好似你見到之前趙姓女士喺某家私鋪嘅行為，或者係咪家具鋪嘅行為啦，甚至直至到可能巴士阿叔之類好多呢啲人啦，都俾人起底起得好快。點解咧？佢哋用咩途徑咧？其實主要咧係因為我哋平時做嘢嘅時候咧，我哋唔小心，即係譬如話你留個 email， 咁你就會出事啦。可能譬如你登記咗個 email，咁個 email 係可以俾 search engine search 到嘅，咁我咪 search 到咯。可能咁我跟住你嘅真名嘅，譬如大舊石，我喺 Google search 大舊石，咁我就要揾翻你以前中學，你知啦，而家啲中小學啊、大學好中意將自己啲學生啲嘢講翻晒出嚟，以前攞咩獎啊嘛，咁咪又揾到大舊石你咯。但係嗱，我想知道啦，之前好似有啲即係人哋放啲片上去咁啦，俾人揾到，但係我見到有啲話可能開個例如好似 Senga 好或者一啲，係咯，佢連呢啲都揾到嘅，需要密碼去衝破嘅一啲好似嚟 email 咁嘅啦，有啲都會解破到噶嘛。我想問其實係咪嗰啲人即係除非你唔好彩一俾人選中，其實要開呢啲係唔難嘅？冇難度，真係冇難度，真係冇乜難度。係點解咁講咧？即係簡單嚟講，你個銀行嗰個 password 啊，都可以有人撞到啦，都係機器 gen 出嚟嘅啫，咁都可以機器查翻你點樣 gen 出嚟嘅啫。即係嗰個，即係其實係難易度，比例係難易度嘅問題。即係等於一架裝晒防盜器材嘅車，係咪冇辦法偷咧？唔係，都有嘅。只不過可能呢架乜都冇裝，5秒插支間鐵尺落去一篤就起就偷到。即係嗰個就可能要做多啲功夫。係啦，即係睇下對手有幾森嚴，但係最慘嘅就係而家呢個雞巴男，佢直情俾人知道話佢嗰間公司，佢嗰個咩？佢叫做防禦機制。係啊，即係佢第一步，佢已經輸咗係，只要冇人識佢。嗱，平時多數都係話，我認得佢或者我見過佢，咁就會有人出賣佢啦，係咪？但係佢而家最大咪係佢架車個車牌就已經話咗俾你知喺邊度揾到我啦。At least 喺邊度揾到我啊？哇！仲要好醒喎，我都唔知佢哋啲網民好鬼勁喎。哩嗱就喺佢樓下，即係驗證佢嗰個車係咪佢公司嘛？就喺個公司樓下遇翻架車。啲人最勁係咩咧？佢唔係公司樓下遇翻架車啊！佢喺 Google Map 咪有 Street View 嘅。佢喺個 Google Map Street View 入邊揾到佢架車。即係直情揾到佢係泊喺樓下咁係嘛？即係可能譬如佢嗰個公司係喺呢個沙頭角咁樣啦。佢就直情去翻沙頭角嗰邊啲地圖睇下有冇佢架車喺度，見到佢個車牌啊！直情咁啱。咁即係呢啲真係天馬你明唔明啊？真係同埋嗰啲人咧腦轉得好快嘅。點解可以即時已經望到個車牌，就已經可以 KO 咗你啦？係啦，即係你正常嚟講啊，梗係睇下有冇人即係我識你，我出賣你啦。但係先講名。即係後講你喺邊度住或者點樣，即係慢慢再一步步去揾啦。係啊，但係佢唔係喎，佢第一個諗就諗你個車牌先。係啊，因為從你車牌揾，再揾翻你，跟住再揾到你個朋友，再揾多啲你。係咯，即係佢好快咯個速度係。喂，所以我覺得而家咧嗰啲咁嘅科技，其實咧將每一個人嘅嘢 mon 到好實。即係好難走到你又八達通又其實又 mon 住你啦。係啊，你諗下，任何嘢都可以 mon 得住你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以前史泰龍有出叫《月空狂龍》嘅戲啦。聽過個名。係咯，嗰出戲嚟咁嘅。阿史泰龍由而家可能生長喺我哋呢年代，突然間走咗去即係坐完監去嗰個未來世界，唔知點成啦。原來第日去講到係講粗口，一講就出告票嗰隻咧，即係一講就。側邊部機器彈咗告票，即係小李咁啊！係啦，千五蚊唔該。係啦，我就諗緊第日會唔會咁微細，因為佢係好細聲都聽到。我諗第日我哋要即係好注重自己行為咧，少少啲咁多已經俾人發現到有時。咁其實真係好衰啊！好多嘢登記嗰啲 email 啊、全名嗰啲，講真你唔用真實嘅話，你萬一 touch wood，你嗰日唔見咗密碼，你唔記得咗嗰日你改咗用咩名嚟申請呢個嘅帳號。
係。其實啱啊，但係你又會俾人 search 到喎。同埋就算你做得幾保密都好啦，係冇用㗎。係。點解咧？只要我個朋友大嚿石唔保密，我一樣都係賴嘢。哇！跟住即係基本上其實最傳統嘅方法，所以最傳統嘅其實都係。我覺得咧，即係做宮崎駿都唔錯。點解做宮崎駿唔錯咧？因為宮崎駿就係成日話啲科技咧，成日好中意用科技嗰啲人就係白痴嚟㗎嘛。佢就最中意用自己個腦諗。寄信咧都係真係寄信，唔會發任何 email。哇！咁佢真係好唔會俾人 mon 得到，講真真。因為就算其實都唔得㗎。係。宮崎駿唔上網啫。係。宮崎駿個朋友或者個朋友，佢影咗張相擺上 Facebook，咪又係見到宮崎駿。嗱，但係講真，如果係用翻最原始嘅方法，嗱少啲咯，少啲咯，機會再低啲咯，即係難度再高啲咯。即係講真，好似10年前，淨係講10年前嘅話，電腦講真萬幾蚊一部啦。係。即係我冇記錯，我成皮嘢一部啦要。係啊，成萬幾蚊一部，係講緊最基本嘅啫喎。係啊。你係冇加 flash 啊、scanner 嗰啲冇乜都冇嘅。係啊，講緊冇呢啲嘢，萬幾蚊一部，你而家千零蚊，你喺電腦節都執到啊！係啊，所以咪好咁咯，呢個就係情況。咪係方便咗嘅。喂，不過其實咧嗱，我眼見咧呢啲嗌交嘅片咧，好少話咧，即係你好少睇到有好精彩嘅對答。即係例如你咪成日睇周星馳嗰啲咧，好串嘴嗰啲對答嘅，你冇嘅，你見唔到嘅。即係話問咩啊？我使唔使講咁盡啊？盡你老母！你有冇見過人哋咁樣答嘅？或者嗱，你陰我，陰你老母個老母，你有冇見過人哋咁答㗎？因為多數呢啲片咧係一個好激動嘅人，係同一個好激動嘅人喺度爭吵，或者一個係硬食緊樣，係咪先？係冇可能有兩個咁平穩用腦嘅人喺度對答緊。嗱，其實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就係咧，即係好少咧會有一啲即係好有品嘅人咧，即係兩個 EQ 咁高嘅人喺度對罵。或者解決到嗰件事件，即係有一個我負責唔出聲啦，我負責想我用我嘅沉默去沖淡件事啦。因為近期其實有㗎，即係咧你睇翻之前嗰段咪有個醉漢咧撩個老外嘅，撩個鬼佬嘅地鐵嗰單係啦，嗰個港鐵嗰單嘢啦。其實我覺得嗰個外籍人士其實真係做得好好嘅，佢係選擇另外一面唔出聲，係唔出聲。但係其實咧一個動作咧係真係好唔尊重，就係咧你去摸嗰個人，你揀嗰個醉漢。我已經覺得佢好忍㗎啦。係，因為其實你俾我一隨風過去啦，真係。其實外國人已經係其實好容忍度高啊！不過佢哋一定接受唔到就係你搞佢塊面，即係你呢個係尊重嘅問題。係啊，真係尊重嘅問題。咁其實佢嗰下就已經係興啦，即刻其實我係見到佢嗰下咧，哇！其實想打佢㗎，真係。想打就未必，但係咧我見到佢咧，哇！嗰啲學過下嘢喎，佢識咗嗰啲擒拿手咧。你知唔知佢起晒筋啊隻手嗰下？擒拿手係啊，捉住佢。好大力㗎，嗰下一定好大力。但係佢都冇打佢，仍然都會講一句説話。嗱，你咁樣嘅時候，我真係佢又想即係想 KO 佢啊！直情話，喂，你唔好再嚟啊！你再嚟，我真係要揼你。佢都係咁樣啫，佢都未去到一拳封埋佢。係啊，都已經好容忍到㗎。係，其實我覺得有呢啲情況，反而嗰個阿叔咧仍然係咯。你見到要面，覺得自己冇輸就話：你想點啊？你想咩啊？你做咩啊？你做咩啊？你可以見到佢咧開始個腦有啲淆底，同埋嗰下咧有嗰個。同埋喺度撳定一個人，即係佢個心態就係想撳住你，不停喺度講你做咩，因為佢唔知個鬼都唔識聽㗎嘛，可能。唔係，同埋佢講嗰句你做咩啊？佢連環講咗4次嘅。係啦。即係佢其實講我諗唔到下佢講咩啦。佢又唔係喎，可能就係佢想話俾人聽。Call for help 就揾人幫忙。其一啦，其二就係撳住你，你唔好打我，你唔好打我，你唔好打我。即係佢驚佢嗰拳真係打埋嚟。所以佢就不停講你做咩？你做咩？你做咩？我相信佢唔敢嗰個老外唔會喐手打佢嘅。唔係嗰個 moment 嗰個男嘅搭低，即係坐低咗嘅話，就未必喐手㗎啦。我覺得佢唔係應該咁講，嗰個人冇還手，同埋咧，佢其實已經做得好好。嗰個衝破點就係首先嗰個老外佢選擇唔出聲坐喺度，你掂我先至捉住你。佢再其實佢俾個警，即係俾個警告佢㗎嘛。即係叫你唔好再掂我，你再掂我真係會打巢你又好，打咩你又好。係啦，同埋嗰個老漢唔係 sorry 嗰個醉漢啊。係醉漢。都幾欣賞佢拉屎咧，冇還手。佢邊敢啊，大佬？未必㗎，有啲人話明醉漢啦，我當佢。